係各位朋友，咁今日講一講即係環球嘅科技股個市場啦嚇，因為韓國股票咧誒、經過大起大落，今日又跌翻啦，之前即係跌咗，跟住就大幅反彈啦，咁今日又跌咗4.幾%啊。咁美股咧，尤其是納斯達克咧，都有一個呢幾日都有明顯嘅即係回調啊。咁究竟呢兩者之間個關係點咧？咁嚟緊即係美股，尤其是科技股啦，同埋韓國個市場可能會點樣走咧？咁大家今日分析下啦。咁先講美股先啦即係美股其實三大指數，咁你睇翻咧就有兩個就好明顯就變咗弱啦即係一個就係納斯達克啦，有明顯一個轉勢啦。另外就係SP 即係500啦咁道中都仲係即係個轉勢暫時未咁明顯啦，即係三個入有兩個就明顯轉弱咗啦。咁轉弱咗幾多咧？如果你睇翻過去一年，譬如睇翻 Nasdaq，其實個走勢咧喺過去一年譬如舊年年中到慢慢升啦，升到舊年年尾，跟住打橫咗一段。咁今年年初咧有少少回調，回調到幾時？回到3月尾4月，即係喺4月開始咧。納斯達克咧就急升嘅，差唔多由2萬點咧20000呢個800點到啦即係基本上冇乜點樣停過，一路升咗幾個月啦，即係4月升到6月，2月都升到去到26000幾接近27000呢啲位啦。咁由26000幾27000，而家就調翻到24000幾25000，咁差唔多都有我諗比較明顯4-5% 嘅跌幅，而且係比較急速。就係今年以嚟，如果睇翻納斯達克就係今年個圖咧，呢幾日嘅跌幅係最明顯嘅。之前都有跌，但係唔係跌得多，係今次係急同埋明顯嘅。咁其實已經掂緊嗰個即係50天平均線啦，即係已經試過 touch 到50天平均線。咁如果今次調短期嗰個支持喺邊度咧？就係呢一年咧，其實喺舊年11月到今年2月，其實捉咗個平台嘅。嗰個平台大概幾多咧？就係23800幾啦。即係可能今次嘅回調，第一嗰個支持可能係23800幾啊。咁即係可能從26000、27000去到23000幾啦。咁回調咗3000點啊。咁即係可能去到即係差唔多10% 到啦，即係接近10幾個 percent 嘅回調啊。咁如果呢個係一個即係短期嘅一個即係回調嘅一個即係支持先。咁睇翻呢樣嘢，因為而家就係呢幾日就係美股又帶動咗韓國股票嘅波動，韓國股票咧又帶動咗美股嘅波動啦。咁究竟譬如睇翻韓股呢幾日波動都比較大。咁你睇翻即係後市會點咧？睇幾樣嘢。咁佢上次反彈咧就前兩日反彈啦，大幅反彈。咁點解反彈咗之後，大家唔係有信心翻嚟咩？唔係應該再上升翻去即係8000即係500樓上咁樣？冇喎，就落翻7000幾喎。咁而且咧，即係見到咧，好明顯有一個即係短期嘅獲利回吐，或者可能好多人嗰日即係低位買入翻，咁而家就高位即係短期高位套離咗，即係有一部分人咧係短期入市炒短炒咁長期有冇人入市都有嘅，有散戶可能都趁低又吸納咗啲啦。咁但係都有一部分散戶咧，可能就之前用槓桿啦，咁可能已經係即係斬咗倉啦。咁唔好忘記咧，琴日係跌，但係琴日跌之前咧，其實黃仁勳都講過嘢，就係話會對呢個 SK 海力士再即係投資，會去買佢啲產品啦，即係嚟緊佢訂單去到2028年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好消息咧出咗之後，佢都繼續跌喎。咁即係話韓股之前嗰個升幅咧，其實已經 price in 咗呢幾間大公司咧嚟緊呢幾年嘅訂單㗎啦。咁所以就即係黃仁勳講完嘢之後，其實就冇話一個即係今日再大反彈啦。咁所以而家暫時嚟睇咧，就兩邊都係回調比較明顯啊，美國回調比較明顯啊。咁另外就韓股咁暫時睇唔到兩個可以揾到個支持同埋反彈啦。咁所以呢
呢一排咧覺得最大可能性就係仲有啲上落波動嘅，上落波動，然後再可能就揾個實際啲比較低嘅位去沉底啊。咁其實你話 AI 一啲硬件或者晶片或者係一啲儲存嗰啲產品咧，其實係有需求，因為你見到訂單其實已經去到即係2028年，即係佢實際有需求。咁但係問題，依家呢個價係咪已經 price in 晒嚟緊呢幾年嘅需求咧嚇？咁你睇翻有啲大嘅一啲即係美國嘅一啲，譬如做晶片公司啦，即使你出咗嚟嗰個利潤係好高，咁但係由於係可能低過預期咧，所以股價就即係跌翻落嚟啊。咁所以今次韓股啊，即係有啲人係同科網股比較，咁最大唔同咧，科網股嗰陣時好多股票係唔賺錢嘅，好多得個即係概念。咁今次真係 AI 入邊咧，可能就係硬件呢一部分咧，都仲係賺大錢。咁所以好大程度上就係之前升高咗，咁而家可能比較一個比較急嘅一個或者比較深嘅一個回調，回調到翻去你個 PE 值係去翻一個比較合理嘅位置啊。咁所以只要韓股佢個 P 值去翻一個比較合理嘅位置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即係穩定落嚟噶啦。咁但係美股咧就調整就應該冇韓股咁多嘢，美股基本上佢唔係話一兩隻帶動啊嘛嚇，咁同埋市場升得比較慢啲，升勢都算係比韓股健康啲。咁但係短期嚟講，我相信個波動性會比較大嚇，即係個波斯灣嗰個戰爭仲未解決啦嚇。第二就係嗰個大家都驚美國通脹會唔會加息啊，都仲有啲消息咁樣炒嘅。咁所以就大家去趁低吸納嗰陣時咧，就要小心啲啦，睇一睇究竟即係今次呢個科技股熱潮咧，幾時會有一個頂啦？因為其實任何行業無論你幾暢旺都咧，都冇可能無止嘅咁升嘅嚇。你升1倍、升2倍，咁一定會差唔多去到你嗰個即係盈利可以去到個頂嚟㗎。咁所以大家係如果未入市嘅話咧，覺得都係睇定啲先啊。咁入個市嘅話咧，可能都如果係反彈翻啲高位咯，我都建議可能平一部分先啦，即係先如果你有利潤先套離場睇定啲，究竟嗰個即係個趨勢係點？因為韓股個槓桿高啊，槓桿高即係話你一部分人已經係可能被斬倉離場啦，嗰部分人就短時間之內都冇機會，即係冇乜能力可以入翻場嘅。咁所以即使係反彈咧，就未必會彈翻去上一次嗰個接近即係9000點啊嗰啲位嘅嚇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，即係環球科技股嗰個走勢啦。